歡迎收睇布丁哥哥。今日就去恒安嘅白田遊園，係啱啱新年2026新開嘅，有一個船嘅，有好多嘢玩嘅，要分層俾啲小朋友玩嘅樂園。呢度有船揸喎，仲有彈彈床添，有聖誕老人嗰啲聖誕嗰啲裝飾添。雖然啱啱過咗聖誕，但係依家都會仲有呢個嘅 Playhouse 係最後一日㗎，好好玩我哋去上滑梯啦！個彈彈床真係好大啊！依家就去豬樓玩賽車啦！準備出發 ，Ready go！ 我哋行先。我哋揸車真係揸得好快啊！成日揼姑姐先，咦？姑姐咩樣嚟㗎？我哋依家跳波波池啦！呢個波波池真係幾大啊！哇，幾好玩！有呢啲好似波傻瓜嗰啲棍啊，仲有呢啲攀爬設施，好好玩啊！仲有我嘅屋仔啊，開緊聖誕 party， 仲有嗰啲打仗嗰啲車可以自己遙控，嗰個機可以控制佢嘅，幾好玩。仲有沙池添，呢度有一個特別嘅區域，好似一個上滑梯咁影落嚟㗎，就係呢個啦。啲攀爬設施有好多㗎，喺沙池嘅隔離嘅，仲揸多第二次車添。我哋依家去餐廳食飯啦，呢個係沙律吧，可以夾啲沙律，係好健康㗎，可以食嘅。呢啲係好中意食嘅食物啊，有呢鐵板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啲樂園喺邊度，就可以話俾我聽啊！我哋下次再